佢第一次嚟澳門好緊張喎。點解好緊張？點解好緊張？中國情況。佢唔識講粵語喎。我哋識講國語噶嘛，我都要講國語嘅咧，一樣啫嘛。好食咯，咁細咯。肉丁絲華力腸、匈牙利牛肉飯、黑椒牛粒、炸雞翼麵、蒸牛脷，又可以同個牛打茄輪啦。大家好啊！不知不覺都已經翻返到珠海站啦。珠海站結束之後呢，我哋順住個方向，史家半年開啟我哋嘅3刷澳門行。咁今次又有乜寶藏店呢？我哋拭目以待。Let's go, let's go！ 久違嘅過大海啊又。我真係好。好自由啊！久違咗半年嘅澳門，先嚟澳門嘅茶餐廳打個頭陣。我哋要翻牌嘅呢個澳門茶餐廳呢，繼上一次嚟澳門漏拍咗嘅一個茶餐廳選手，成日賺到啦到啦到啦！我好緊張啊！哇，真係好多人喎！排隊啊排隊啊！三個，姐姐。3個位俾你睇。哇，靚喎呢個位！呢個我聽講係呢度比較出名嘅一個辣椒醬定係咖喱醬啊！哥哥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先。一陣叫你啊！哦，得啦，慢慢睇啦。呢兩個噶啦係咪啊？都係要公仔麵，佢有米飯，有通心飯，有飯。聽你哋安排啦，你哋介紹就得啦。肉丁力腸係要公仔麵，牛粒炸翼都係公仔麵，跟住仲有一個主食未點，匈牙利牛肉咯，你可以個飯噶嘛，呢個好食嘅配飯。你要吃飯還是咩啊？呢個有飯啊。嚟多個飯。呢個係配飯係好好食嘅。咁又咁順咧？匈牙利牛肉配飯，因為佢嘅汁啊撈飯。又聽一聽你講。多士就通常都係奶油多噶啦，你中唔中意甜㗎？甜㗎啦，要甜。咪奶油多咯，奶油多就開心，俾你三個一齊食。咁呢個咧菜系列咧？其實呢一個都係正餸嚟嘅，你可以要淨嘅炸翼啦、鹹牛脷啦。試下鹹牛脷鴛鴦啊！一杯凍鴛鴦。我檸茶。喝就喝，你自己試一下咯，不要這麼內向咯。佢第一次嚟澳門好緊張喎。點解好緊張？點解好緊張？佢話中國情況。佢唔識講粵語喎。我哋識講國語噶嘛。好立刻咯。OK，沒問題，凍噶嘛。凍嘅好。係啊 OK，我都要講國語嘅咧。靚啊靚啊！屌人你 ，OK，唔該你啊。唔係講靚，靚係個樣啊嘛。唔係啊，你呢個處理都靚。好啦，啲糖自己攞。自己攞杯水嚟沖嚟飲。唔係啊，咁飲全部冇糖㗎。講笑啫嗬。講笑啫，講笑啫。你哋唔好咁大聲，好尷尬。等上菜嘅時間，俾大家睇一睇呢度嘅環境先。呢度嘅就餐環境其實都唔係好多嘅，所以大家如果要嚟嘅話咧，坐風嚟係比較好嘅。呢度嘅員工可以講真係非常之熱情，至少嚟講我哋感受到嘅係咁。檸茶啊，加糖水。自己加糖。好啦，黑邊位？係黑色衫嘅男仔。呢個你嘅。係啦，嚟你幫我加吧。夠啦。夠啦。甜死咯。就很離譜。就還好，佢唔係好甜嘅呢種糖漿。你呢個本來就甜嘅是吧？介紹下我哋今日嘅3杯嘢飲先。你這是興奮還是緊張？能理解，沒事，第一次來嘛。開心啊，開心啊。OK，又嚟啦。嗱，你再辛苦靠一陣先，我哋好好咁完成今日呢個拍攝得唔得？應承我。嚟，我哋繼續。講到咩啊？我而家諗緊啦，嚟自好緊張嘅李總。好留下，啱啱倒瀉咗你1/3嘅長島冰茶。檸檬茶。好彩佢冇倒瀉我呢杯鴛鴦啫。跟住係首先登場嘅奶油多士。誒嚟啦，呢個叫咩話？匈牙利。匈牙利 ，OK，nice。匈牙利牛肉飯。入埋嗰啲啦，快啲。係啦。凍晒就唔好食啦。撩咗舌頭，蒸牛脷，好似啲午餐肉咁嘅喎。食咯，凍晒咯。呢個係咩話？力腸。絲華力腸。哦，肉丁絲華力腸，有啦。炸翼麵。呢個係我嘅黑椒牛粒炸雞翼麵。嚟，咁嗱，食佢。麵我係中意食呢種硬度，呢個係咩麵啊？一丁。跟住加呢個辣椒醬係咪？係。食得辣咪唔辣，唔食得辣就辣啦。正，好香。啱嘛？我真係可以。太公分豬肉。還我一個是吧 OK。絲華咩力咩腸，裏邊係爆醬嘅喎，好似應該很好吃吧？你覺得？炸飯米飯。匈牙利牛肉喎，睇下係咪匈牙利嘅先。牛脷，打個 K 輪先，好大陣牛油味。哇！呢個真係好食 ，MVP。哇！最後，奶油多。今日嘅光譜行動，這應該是我們很久維持得很乾淨的一次了。顆粒不是。簡單總結下啦，呢個牛脷係好食嘅，落咗牛油整嘅，有少少牛油香。所以我哋呢兩個麵呢，比較適合嚟茶餐廳食嘅一個主食咯。趁他不在的話，我覺得飯這個可是可不是。做咩咧？排隊。邊個買單？288，我數你。 OK。
好。咁今日嚟到澳門嘅第一餐茶餐廳，268黑椒牛粒炸雞翼麵、匈牙利牛肉飯、肉丁力腸公仔，仲有一個係正牛脷，一個奶油多，最後再加多3杯嘢飲。我覺得就係比較熟悉又久違嘅一個澳門茶餐廳嘅味道。而且啊，一定要同你講啊，哇！嗰啲員工啲服務態度真係勁熱，真係，呢度嘅員工嘅服務態度真係出奇嘅熱情啊！所以大家嚟呢邊就放心大膽咁點餐，唔使緊張，千祈唔好好似阿李歐咧係嗰邊喎。喂，你看，哎呦網紅之杯啊！可以哦。咁大家離開呢邊食呢個茶餐廳咧，仲可以行多2步上嚟影下呢個網紅機位。咦啊，可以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對住呢個網紅機位結束今日嘅第一餐，好唔好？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嚟，踩上。2、3，咁我哋首先入到嚟一個左轉，帶大家睇下今日呢個嘅廁所先。廁所全景，這裡還能泡一下浴缸哦。好，跟住我哋幾日就，大家好啊！我哋接住落嚟嘅對鏡就喺呢個位啦。好啦，大家好啊。OK， 呢度亦都係有個全身鏡嘅，唔好以為呢2張床好大啊，我開咗廣告㗎咋，又係依然係轉個身都會碌落地下嘅一個雙人床。跟住我哋再睇下出邊嘅環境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見到出邊咧，完全係毫無環境可言嘅。再睇下今次呢個嘅澳門酒店全景先，大概，其實還行吧，對於我來說，這個價在澳門來說還可以啦。其實呢個酒店咧係位於啱啱我哋食完永安嘅隔離，行過去5分鐘嘅啫。咁樓下咧就係我哋啱啱見到嘅嗰個網紅機位啦。選擇呢度嘅咧，步行出去嘅都有幾多地方可以打卡嘅。期待一下我哋接住嚟嘅3日2夜嘅澳門行分享啦。馬上再見，拜拜。